今晚就整個白灼牛百葉，咁啊生菜、芽菜，跟住咧就鏡頭睇過嚟呢度，整個酸菜桂花魚，啊呢度一條桂花魚，跟住咧仲有隻豉油雞，咁啊仲有嘅屋企人最中意食嘅豉油雞啊嗱，依家整緊隻豉油雞，咁啊依家咧就劏咗條桂花魚先，起肉，整酸菜魚。大火收汁啊嗱！依家咧就將隻豉油雞開始上色嘅啦，慢慢將佢收汁，收到嗰啲汁咧開始濃稠嘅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呢啲啊喺屋企做嘅家庭版豉油雞就係咁簡單啦，小朋友最中意食嘅。呢個豉油雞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嘅，你唔知道點樣做嘅，你問我，我俾呢個配方俾你，保證你小朋友食到舐嘴嘅。